聚焦咗喺詞呢一樣嘢嗰度。咁詞咧本身咧喺筆記度大家都睇到㗎啦，係隋唐以嚟一種新興。最主要咧就係佢同詩嘅分別，詩其實都可以唱嘅，不過詞係更加可以唱，而且一定要配音樂嘅。一陣間會講到詞牌同埋詞調咧，即係等於而家我哋現代音樂咧嗰啲咩 C 調、G 調嗰啲咁樣。咁但係又俾個名佢，呢個叫做清平樂，嗰個叫做相見歡，咁咪又有名。咁你發覺咧就係佢嗰個詞牌可能分分鐘同佢嗰首詞裏邊咧係有唔同㗎嚇。咁大家都會覺得奇怪嘅，點解佢話明相見歡裏邊由頭喊到落尾嘅咧？咁樣咁係好得意㗎嚇。咁即係一啲，因為詞牌相當多，有千幾個詞牌，所以你裏邊見啲名咧係各式各樣都有㗎嚇。咁我哋睇翻落去咧係印出嚟嘅呢個筆記裏邊講咧，就係話佢哋有每首有一個調嘅名，每調有一個定式，而每個字嘅平仄，詞咧係比詩更難做嘅。點解咧？詩你可以作，詩有時咧平聲你可以攞仄，仄聲你可以攞平，只要你配得啱你嘅用。咁但係詞咧就好嚴格規定你嘅平仄嘅。咁呢個咧將來大家希望拋磚引玉，你哋有機會喺呢度咧係喺詞方面咧係做一啲功夫，咁多睇咧你就學到㗎啦。咁咧就係詞嗰個影響咧，呢度咧個筆記裏邊主要講咧就話佢係由西北各族輸入嚟嘅燕樂呢一種嘅音樂特有嘅音樂係產生出嚟嘅。例如二胡咁係一種好明顯一種外入嚟嘅中國嘅音樂嚟嘅嚇，咁等等嚇。咁至於佢哋嘅詞本身嘅發展咧，其實詩詞都係㗎啦，都係同嗰個地方嘅經濟發展有關嘅。我哋睇到而家舉個例子Beatles 喺英國一路走出嚟，於是全世界都去夾 band 啦，於是大家都走去唱同一種有節奏嘅音樂。呢個係一種特色嚟嘅。即係全球，你喺邊個角落裏邊都係咁嘅特色。不過有一啲咧係拖好長，有啲係出現好短暫。咁呢個咧係完全同音樂咧係配合有關嘅。OK，咁我哋睇到咧係詞本身咧係以抒情居多為主添，唔係居多。咁但係落到去宋代咧，就詞就分家啦。所謂豪放派、呢個婉約派咁就走咗出嚟啦嚇。當你讀到激昂嘅時候，滿江紅咁，你都唔會話低聲柔和去讀㗎啦，一定係怒髮衝冠㗎啦嚇。去到嗰個階段，即係你會發覺咧，慢慢嗰個文學嘅發展咧係促成咗佢哋嘅。咁呢個係同多人去參與有關。好啦，咁下邊嗰段咧就講到詞係因為唱曲而嚟嘅，所以有長短句啦。下邊有好多名嘅嚇，有所謂曲子詞啊、長短句啊，另外有唱嘅詞啊、有詩嘅語啊咁。其實佢有好多句子咧，同詩句係好相似。咁裏邊咧又分開所謂小令啦、中調啦，係以及呢個長調啦。呢個係根據個字數嘅。咁呢個都唔係係睇你選嗰個詞牌嘅時候咧，你選用嗰個字數。咁佢有啲詞人咧，有啲作家咧，佢哋中意選一個短嘅，將佢重複再做嘅。我哋李後主嘅詞都睇到㗎啦，開始有呢個出現嘅。咁去到北宋咧，就更加開始發展啦。北宋到南宋，詞人好多，所以咧係我諗係中華書局咧，特別係為詞咧係
輯咗全宋詞嘅，就同呢個唐詩一樣，全唐詩差。當然佢係取錄咗好多，但係不盡嘅，仍然坊間有好多詩咧係冇取入去，仍然坊間有好多詞咧係輯唔晒嘅。等呢個咧係將來大家有興趣繼續去深入去睇嘅時候咧，就自然可以睇到出嚟嘅。咁喺呢度咧就係以前我個老師咧係阿錢穆先生咧，佢好奇怪喎！呢個歷史學家咧，佢出咗套中國文學史，唔係佢寫嘅喎，係佢口述。然後我哋個師兄葉龍咧係幫佢即係筆錄出嚟嘅。咁當然係經過阿錢生嘅過目嘅。當時師兄去台北嘅時候咧，阿錢穆仲喺度嘅，所以佢應該錢穆係審定過嘅。咁佢裏邊咧，我引佢嘅地方咧，我覺得佢呢段咧係講得都唔錯嘅。喺文學史裏邊嚟講，佢話普遍我哋講咧係漢賦唐詩宋詞元曲，詞喺宋代特別盛嘅，咁然後咧就超越咗唐代。咁我唔知啦，我嘅水平未到全面去審定佢嘅階段啊，所以我保留我老師嘅説話啫。佢今人認為文學係進化嘅，咁特別講到宋代嘅時候咧，詞本身一路喺宋代發展，但係唐詩其實冇斷過嘅。唐詩落到去宋代有宋詩，落到去元代一樣有元詩，去到清代更加有清詩，所以咧係冇斷續過嘅。所以諗翻起喺香港，我哋而家咧樣樣都禁咧，將來好多嘢斷晒嘅，即係會係絕種，即係唔好聽講佢係絕種㗎啦。呢個又唔得，嗰個又唔得，咁多法例冚唪唥箍實晒啲緊箍咒，咁就冇㗎啦。如果文學要咁樣發展咧，當然文學係文化嘅一個重要環節，咁樣箍落去、攣落去咧，將來就冇好日子㗎啦，一定冇好日子。所以我哋讀文學嘅人咧，睇翻文學史裏邊咧，聽翻我老師講嘅嘢咧，即係你會睇到中國嗰啲以前嘅政制點管極咧，都未去到咁盡。今時今日咧，真係去得太盡，碾死晒我哋啲文化。好啦，所以咧，阿錢生講過咧，佢話詩係文學嘅大宗。你唔好理嗰啲大宗、中、小宗嗰啲嘢啊。佢話詩係文學嘅大宗。大宗嘅意思咧，即係話宗。我唔知佢呢個宗字係指宗派啊，定係乜嘢嘅？應該係講，即係從文學嘅觀念嚟講，一個宗派落去嘅。咁佢話咧係詩係文學嘅大宗，詞又係文學嘅小宗。後來又詞又分演出曲。曲又係詞嘅小宗，即係呢啲大宗細係咁排落去啦。咁即係歷史學家梗係㗎，即係呢度寫成咗《史記》，《史記》下邊跟住有好多嘅補注啊乜嘢嗰啲，喺史學家嚟講咧，嗰啲只係幫嘅啫，就唔係正宗㗎啦。咁所以我諗佢個大小嗰個概念咧，就係睇佢個成就喺當代裏邊究竟有幾重嘅位置，然之後再一路帶落去嘅。咁你唔可以話清詩係唔好得過唐詩嘅嚇，即係我哋唔能夠用下一代去比上一代。即係例如我哋而家現代嘅音樂咁，現代好多歌，呢香港喺嗰幾十年裏邊。好多填詞人，即係寫咗唔少嘅。我是但舉一個林振強就係一個例子嘅。大家耳熟能詳，佢好多嘅歌其實寫得好好咁樣。最近我先再聽翻陳百強嗰首《煙雨淒迷》，哇！我覺得歌詞靚到極嘅。即係沉醉咗落去啊！一路揸車揸到自己都唔覺得係揸車嘅，咁好危險啊！所以聽歌咧係真係要喺一個好嘅環境坐低，一杯靚咖啡，一杯
濃郁嘅茶，咁坐喺度慢慢欣賞，呢個係最好嘅。OK， 飄蕩咗出去啦。咁所以喺阿錢先生嘅概念入邊咧，所謂大宗小宗，佢認為詞係詩嘅小宗，然後曲又係詞嘅小宗，係一級一級咁帶落去嘅。OK， 咁而家咧就大家咧就要聽我講一講先，然後做咗啲功課先啊。如果你有筆喺手咧，你可以做。我嘗試地將佢嘅年代咧係俾大家劃分。李璟嘅詞咧，呢兩首詞咧，其實浣溪沙咧都係1同2㗎啦，冇分別㗎啦。我諗時間嚟講咧，應該都好接近，都係對國家裏邊嗰種嘅情懷，嗰種嘅抒泄嘅。咁至於下邊李煜咧，就有10幾首嘅。咁我試下編咗號先啊。編咗號咧，大家寫低佢咧，然後你從編號裏邊去睇翻佢喺嗰個年代裏邊，號碼越細1嗰啲啦係最早期嘅，然後去到尾嗰啲咧10幾嗰啲啦係最後嘅。咁李煜嘅詞咧，現存嘅有30幾首，咁另外咧喺寶遺上邊咧亦都加埋，總共有40多首嘅。咁有啲又話寶遺嗰啲又唔係佢作啊，咁諸如此類嘅嘢。呢啲咧就係等文學史家去考定啦。我哋只不過讀嘅啫嚇，所以我哋唔理佢咁多。開始嘅時候咧，虞美人咧，我將佢根據佢嘅次序咧係排喺第12嘅，你可以 mark down 佢先嘅。然後隔離相見歡咧係9，相見歡另外一首咧。相見歡有2首㗎，同一個詞牌裏邊。第2首咧，根據佢哋嘅嗰啲學者嘅考定咧係14嘅，排到最尾嘅，即係李煜最晚期嘅寫嘅作品嚟嘅。咁然後子夜歌咧係10，望江南咧係8，另外一首望江南咧係7，比佢早少少嘅。咁清平樂咧係排第5嘅。長相思咧後邊咧係排第3，喜千鶯就係排第2，搗練指令咧係排第4，咁然後隔離嘅菩薩蠻咧係排第1嘅，即係佢屬於係李煜嘅較為早期嘅作品嘅。咁然後後邊浪淘沙咧係排11嘅。另外一首《浪淘沙》咧係排13嘅，都屬於好晚期嘅作品嚟㗎啦。咁破陣子咧係排第6嘅，或者我再重複一次啊。咁大家整理一下，虞美人係12，相見歡係9，另外一首相見歡係14，子夜歌係10，望江南係8，另外一首望江南係7，清平樂係第5，長相思係第3。喜千鶯係第2，搗練指令係第4，菩薩蠻係第1，浪淘沙係11，另外一首浪淘沙係第13，破陣子係排第6嘅。咁呢個咧係根據詹安泰嘅呢位好得意啊！呢位學者咧，佢係喺好早期嘅。早期到你都唔信嘅，我相信佢咧係我呢本書嘅印版咧係1958年嘅印版，即係話咧佢寫成呢本書應該係早2年3年度寫嘅。佢本身咧亦都係做好多文學整理功夫，咁算唔算係一個好好嘅學者咧？我唔知嚇 ，no comment， 即係黃國維咁啫嘛。咁有好多人都話，黃國維又好，有啲人又話，唔係啊，咁即係等等。咁咧就呢本書咧，我係根據佢呢本書嘅排列，因為點解咧？佢喺序言嗰度咧係特別講到咧，佢話佢編排佢呢兩李璟同埋李煜嘅詞咧，佢應該係根據佢所能夠接觸嘅佢嘅資料整理過，佢係
出現早定係出現喺晚期嘅。OK， 咁就希望幫到大家咧。當你按個號碼去讀嘅時候咧，你想了解李煜早期嘅，你喺細嘅號碼；你去到晚期嘅時候，咁你咪可以睇下大嘅號碼嘅作品。咁有啲咧係好明顯，其實咧真係即係算係最早期。有啲就啱喺佢由唐佢被擄去到宋嘅時候，好似第六首咁，40年來家國3000里地山河。嗰陣時正係自己個位都未坐得穩啦，知道來日方長啦嘅時候，嗰種心境寫出嚟嘅，咁幫助大家去再讀嘅時候咧可以理解嘅。咁至於第二首嘅《相見歡》咧，就更加好睇到係晚期嘅啦。無言獨上西樓呢一首更加係好晚期嘅作品。OK， 咁就呢度咧就俾大家少少嘅啫嘅提示嘅。至於李煜嘅風格嗰一章咧，我就暫時唔喺呢度講住。我將啲詞讀一讀俾大家聽，因為有啲字音咧我都整理過一下嘅，咁就希望冇讀錯嚇，因為讀音咧有時都好麻煩嘅。咁我發覺咧就係唔知嚇，我覺得用廣東話用粵語去讀詞咧係零舍舒服嘅。一陣間我會再放俾大家聽啊！我絕對冇對語言冇偏見啊，不過始終讀起上嚟係真係流暢。咁等於讀屈原嘅賦咁。如果你識潮州話咧，你知道潮州話讀起上嚟咧零舍好聽嘅。呢個就我以前個老師，佢真係用潮州話嚟讀完之後，我哋拍手掌。屈原係潮州人啊？唔知，我冇查。呢個湖南係嘛？湖南嘅應該係湘啊嘛。我坐喺湖南，佢係湘啊嘛，所以變咗咧就係總言之，我哋南邊，但其實中國喺長江以南咧個語言係好複雜到你都唔信嘅。我上個月去完江西嘅先知道，即係好難聽嘅江西話，你唔知佢係噏乜嘅。咁總言之係點頭啦即係佢攞到出嚟我就點頭咁多謝啦，謝咁佢就知嘅啫。其他我都唔知佢噏乜等等。OK， 咁我哋翻嚟呢個詞本身先。先係李璟嘅呢兩首詞第一首《浣溪沙》，佢話手捲珍珠上玉鈎，衣前春恨鎖重樓。風裏落花誰是主？思悠悠。青鳥不傳雲外信，丁香空結雨中愁。回首綠波三峽暮，接天樓。三峽呢個詞咧，喺詹安泰裏邊咧就話應該係三楚嘅。咁呢個佢哋考定嘅功夫啦。咁而家呢個學者印咗出嚟係三峽，我哋照讀三峽啦嚇。OK， 咁第二首嘅《浣溪沙》啦，佢話鹹淡香消翠葉殘，西風愁起綠波間，還與韶光共憔悴，不堪看。細雨夢回雞菜遠，小樓吹徹玉新寒。多少淚珠何限恨，已難乾。特別第二首咧，一陣間講到王國維嘅《人間詞話》咧，佢就點咗出嚟好明顯點咗呢首詞，覺得佢係好好嘅。咁等等咁見仁見智啦。好啦，下邊李煜嘅呢14首詞都讀一次俾大家聽先。虞美人呢首大家好熟㗎啦。春花秋月何時了？往事知多少？小樓昨夜又東風，故國不堪回首月明中。雕欄玉砌應猶在，只是朱顏改。問君能有幾多愁？恰似一江春水向東流。OK，
跟住落去相見歡啦，嗱，我唔係跟編號㗎，我順住筆記印嘅排列嘅啫。前邊呢首相見歡，亦都我相信大家都好熟㗎啦。林花謝了春紅，太匆匆，無奈朝來寒雨晚來風。胭脂淚，留人醉，幾時重？自是人生長恨水長東。OK， 下一首嘅相見歡啦，亦都係有即係用情係極深㗎呢首，我覺得感即係嗰種感觸啊，係除非你覺得冇嘢啊咁，如果唔係咧，你個心一定有戚戚然嘅嚇。無言獨上西樓，月如鈎，寂寞梧桐，心緣鎖清秋。剪不斷，理還亂，是離愁，別是一般滋味在心頭。好啦，隔離嘅子夜歌，人生仇恨何能免？銷魂獨我情何限？故國夢重歸，教來雙淚垂。高樓誰與上？長記秋情望，往事已成空，還如一夢中。下邊啦，望江南呢首其實亦都係唔錯㗎嚇。多少恨，昨夜夢魂中，還似舊時遊上苑。車如流水，馬如龍，花月正春風。咁呢一首咧？呢一度嘅編者咧，就似乎係唔知係刪咗去啊，係有意刪咗去啊，定係可能佢根據嘅版本。咁我一陣間我讀晒之後咧，我先再將佢重複另一段咧係抄俾大家嘅，都睇戲睇全套啦，我哋 OK。隔離嗰首又係嘅，嗰首《望江南》又係得上面嗰節嘅啫，就下邊嗰節佢又冇攞出嚟嘅。閒夢遠，南國正芳春。船上管員江面綠，滿城飛水運輕塵。忘殺看花人。好啦，隔離清平樂，呢個亦都係好好嘅一首嘅詞嚟嘅。啟發咗後來好多啲名句喺呢度走出嚟㗎嚇。別來春半觸目愁腸斷，設下落梅如雪亂。拂了一身還滿，雁來音訊無憑，路遙歸夢難成。離恨恰如春草，更行更遠還生。後邊啦，長相思。呢個字咧，我查到咧係讀過瓜字啊，所以可能唔啱嘅就請大家指正啊。長相思嘅上邊，雲一瓜，玉一梳，淡淡三二薄薄羅，輕顰相待淚。秋風多，雨相和，簾外芭蕉三兩窩，夜長人奈何。好啦，隔離嗰首起千鶯，曉月醉，宿雲眉，無語枕憑依。夢回芳草絲依依，天遠雁聲稀。啼鶯亂如花，啼鶯散如花亂。寂寞華堂深院，片紅幽素盡從衣，留待無人歸。下邊啦，賭練子令，心遠靜，小庭空。斷續寒尖斷續風，無奈夜長人不寐，素聲和月悼念龍。隔離菩薩蠻啦，花明月暗龍輕霧，今宵好向廊邊去。
產物步香街，呢個字讀個產字啊，產啲嘢嘅意思。心啼金柳鞋，華堂南畔兒，一響為人醫。勞為出來難，教君知義廉。再後邊嘅《浪淘沙》，往事只堪哀，對景難排。秋風庭院閃侵街，一行珠簾閒不卷，終日誰來？今所以沉埋，壯氣浩來。晚涼天正月華開，想得玉樓遙電影，空照循環。再隔離啦，呢首就亦都好，我好小學初嘅時候就已經成日讀㗎啦。唔知可能我個老師對佢特別有感情，成日上堂得閒佢係吟詞，咁變咗我哋就聽咗呢首《浪淘沙》。簾外雨潺潺，春意闌珊。羅衾不耐五更寒，夢裏不知身時閒。一向貪歡，獨自莫憑欄。無限江山，別時容易見時難。流水落花春去也，天上人間。最後呢度啦，破陣子。40年來，家國3000里地山河。鳳閣龍樓連霄漢，玉樹瓊枝作煙羅。幾曾識干戈？一旦歸為臣老，審腰潘鬢消磨。最是倉皇辭廟人，教坊猶奏別離歌。誰淚對宮娥？OK， 點解我會特別走去讀晒佢先咧？咁就唔係話自己勤力走去查音。而係我覺得咧詞咧聲入心通，去感受好過去解佢啊！咁大家翻去即係記下啲音，又我讀得唔正，你又可以再查下，手機咁方便，咁咧就查翻佢之後咧係可以即係好多回憶喺度當中嘅。OK， 好啦，咁我哋先由李璟嘅呢兩首詞，我哋簡單講講，旁邊亦都有啲注解嘅。不過呢個注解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呢《浣溪沙》呢個第一首咧，主要係講一種仇恨同埋一種感慨嘅，係寫一個女子係捲簾眺望傷春懷遠嗰種嘅情詩嘅。佢話手捲珍珠上玉鈎嗰啲簾啊，啲珠簾啦，我哋衣前春恨鎖重樓，風裏落花誰是主？思悠悠啊，都即係已經係好濃嘅情啊！青鳥不傳雲外信，丁香空結雨中愁。回首六波三峽暮，接天流。我覺得佢下半節咧個景好大，個景好寬，接天流啊！想像一下，即係當我哋去到長江啊、黃河啊，去到啲大海嘅時候，真係接天嘅，好多水連天嗰個日子嘅時候咧，嗰種感受啊！咁啊，三峽應該都係好吸引㗎啦，中國嘅即係世界名景嚟㗎，好出名嘅。咁隔離呢首《浣溪沙》，鹹淡香消翠葉殘，鹹淡就係荷花嘅另一個稱呼。西風愁起綠波間，還與韶光共憔悴。韶光就係韶就係美好咁解嘅，所以我哋廣東有個韶關啊，係咪咁樣出嚟咧？我唔知啊。不過初期我去到韶關嘅時候咧，好樸素嘅時候咧，韶關真係都幾有嗰種嘅原始嘅味啊。後來查下見下咁就冇。聽講黃庭堅咧曾經被貶落韶關嘅，所以喺韶關嘅博物館定係圖書館裏邊咧，曾經碰過一個老人家咧，佢話：
黃庭堅嘅資料啊，我哋呢個館裏邊好多㗎，咁好多啲舊嘅資料。咁嗰陣時咧，我就懶得讀書，掛住旅行，趕住13列車上北京，邊度睬佢咁多？咁啊幾日啊，我就走咗去啦。其實當時如果肯真係請教我呢啲老人家咧，分分鐘咧黃庭堅嗰啲資料咧攞到出嚟咧，唔係乜嘢啊，而係唔多啊。黃庭堅嘅資料同埋古人嘅資料，而家我哋攞翻出嚟去睇嘅時候咧，如果呢啲係真跡咧，係真正嘅資料咧，係好有幫助對我哋嘅理解。OK， 好啦，隔離嗰度啦，細雨夢回雞菜園。呢個雞菜咧就係講一個嘅一個地方嘅名嘅。小樓雖吹徹玉生寒，多少淚珠何限恨已難乾。如果嗰支生係用玉嚟做咧，應該係好清脆嘅。喺呢度或者再講講咧，就係我可惜揾唔翻。我曾經買過一本咧，係姜夔嘅詞，應該有40首咧，係根據當時嘅樂譜咧，係編咗入去，再整理翻出嚟嘅。咁但係而家冇咗啦，揾唔到。如果唔係咧，又俾大家欣賞下，可以即係參考嘅。係真係有音樂嘅，即係詞真係配樂嘅，唔係我哋而家咁好似詩咁樣嚇，即係你真係可以詩當然亦都係好配合音樂嘅，但係講起比起詞嚟講咧，詞嘅對個平仄因為要求得好深，所以咧就變咗唱起上嚟嘅時候咧，真真正正係聲入就有感覺㗎啦。OK？ 係啊，係。即係我哋上 YouTube 睇咧，就好多時見到啲老師叔爺咧就喺度吟唱啦。吟唱啊！你見到陳耀南咁佢喺度吟唱啦。咁詞我好似好少聽人吟唱喎，係咪好少㗎？唔似吟唱添嘛，唱歌啊！淨係唱歌。一陣間我會放俾你哋聽，一陣間係 break time 啦，好唔好啊？我而家講晒我抄出嚟嗰啲料，然後再大家嚟講。但係以前嗰啲詞個音樂已經全部失傳晒。失傳㗎啦！你想聽下《滿江紅原本》嗰首歌係點樣唱？係完全冇嘅。唔係我小學唱過，但係我哋係後來作嘅。鄧麗君啲又係後來作，係我哋而家嗰啲哆來咪發嗦嚟嘅，就唔係佢哋古樂裏邊。唔係好似羅文唱嗰啲咁啊！冇。我都幾心幾噏嘅，就係嗰本姜夔嘅40首詞咧，佢係講咗佢喺古樂裏邊，即係宮商角徵羽嗰啲咁嘅配音嘅，就唔係我哋而家啲哆來咪發嗦嘅呢個，即係而家唔知去咗邊啊！即係走爛咁走來走去啲。但係如果你係識音樂嘅宮商角徵羽係答到入去咧就好正嘅，即係好似我哋唱音嘅七音啊嘛。佢有好多㗎，裏邊有好多。譬如我哋唱粵曲咁啊，公車何時散咁你可以變咗做佢做哆來咪發嗦咁。係啊，嗰陣嘅記譜法可能冇流傳到而家。我冇印象，因為係幾十年前嘅，佢好似係喺一個古籍裏邊整理咗出嚟，喺啲墓嗰度掘出嚟嘅嘢嚟嘅。咁哎呀，真係即係清唔清楚，其實都係問題嚟。OK， 好啦，到下邊呢首《虞美人》啦，大家就係好熟噶啦。春花秋月何時了，往事知多少。如果你用一個電影嘅角度去睇佢啦，即係砰一聲春花秋月，哇，好靚咁，整一個問號，何時了？即係話幾時玩完咧？咁往事知多少？一個切問，你自己去諗，我都唔同你講咁多。
往事知多少。其實個心係好噏，係好噏，即係等於97過渡嗰隻船落旗，跟住上旗，往事知多少？唔知嘅，根本無從知道。跟住講啦，小樓昨夜又東風。你睇佢其實作者嗰個思維咧跳得好快，同埋佢捉得好緊嗰啲細微嘅地方，噗一聲就捉住佢嗰種情懷，噗一聲就揦實佢，跟住就將佢推出嚟。無論係設問手法又好，無論係擴大又好，無論係點升華又好，捉住你個情緒上嘅嗰個感觸。故國不堪回首月明中。阿錢先生講咧就話詞咧，我喺嗰本文學史書，佢唔應該表露自己嘅身份嘅，寫詞嘅人，喂，好多詞都表露自己身份嘅喎。怒髮衝冠憑欄處，你話佢係讀書人啦，唔止讀書人咁簡單啦，揦住把大關刀，轟一聲想打人殺人嗰種嘅感覺，咁呢個梗係武將嚟嘅，點唔表露身份？我唔知阿錢生嘅喺嗰個時刻裏邊嘅飄蕩係乜嘢啊？可惜無緣去聽佢講書，因為如果唔係咧，我實舉手問嘅。即係一定係同佢嗰個身份現實有關嘅，除非你高手到可以自行自作，好似南海13郎咁，bling bling就可以寫到咁好嘅粵劇出嚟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咧，一定同你嗰個現實有關。咁我又冇研究過阿南海先生究竟嗰啲 background 係點啦？應該都係雙世家嚟嘅啦，應該係落難嘅，走到嚟香港啊，踎喺陸羽茶樓下邊個樓梯嗰度，喺度嗲索乜嘢，冬天喺度縮下咁，人生就係咁噶啦。所以佢呢度話：故國不堪回首月明中。雕欄玉砌應猶在，梗係皇宮裏邊啦，有雕欄有玉砌咁靚嘅地方，朱顏改。我嘅感覺咧，即係話佢呢度咧係人事變遷晒，唔一定係指女性唔一定。朱顏當然喺我哋嘅感覺中咧，就係女士嚟㗎啦，咁靚嘅咁等等。咁下邊就係、問君能有幾多愁，恰似一江春水向東流。喺呢度咧係因為呢度排12咧，已經其實係李煜嘅，我諗佢係被囚㗎啦，呢度應該已經落入咗北宋嘅官方監倉㗎啦，已經。秦城監獄坐緊喺度㗎啦，不過幾時死佢自己唔知，係無從知曉嘅啫。OK， 咁你會發覺咧，李煜好中意講東嘅下邊又有水長東啊，林花謝了春紅太匆匆，無奈朝來寒雨晚來風。用匆匆係將大自然裏邊嗰種變幻去捉實佢，你睇下佢用嘅字咧，係好一聲捉住佢。所以王國維咧特別咧係講到佢咧，佢話我抄翻個段出嚟啊！佢話遲至李後主而眼界此大，感慨遂深。遂便令公之詞而為士大夫之詞。後邊呢句咧，我相信佢係即係已經即係肯定咗文學創作嗰個技巧嘅高深啦。咁但係眼界此大呢個大咧，就唔係我哋而家真係瞪大隻眼、大眼金魚咁走咗出嚟嗰種大，而係話咧。我個感覺就係李後主佢捉嘅景物咧係好細好重
只係一種咁樣嘅感覺。所以你睇到佢春花秋月啊，跟住就林花謝了春紅。如果你呢幾日咧就大風吹啦，我諗如果你屋企多樹木咧，梗係成地都係葉嗰啲咁。其實你好難去 focus 喺一樣嘢，聚焦喺一樣嘢睇得好精細。但係你睇下佢，偏偏係林花謝了春紅太匆匆，喺嗰度裏邊感覺時光即逝嗰種嘅鬱結啊，直情係一種鬱結嚟嘅。咁樣現實嘅嘢冚唪唥都冇晒。我諗咧，王國維嘅意思咧，就即係其實我哋睇翻個時代咧，李後主就係喺宋末唐末宋初，即係詞啱啱嚟到佢先至有一個大發展。咁以前唐代咧都有人填詞嘅，例如李太白都填過嗰啲咁嘅詞。溫庭筠溫庭筠啊，最多都有填。咁啊，去到五代十國咧，就你講過葉嘉瑩咧，佢就專係研究五代十國嗰個叫做文英，咁字夢窗詞。咁我僆仔嗰陣時咧，50年前睇《純文學雜誌》咧，葉嘉瑩經常發表文章就講夢窗，講幾期。咁李太白又好，溫庭筠又好，夢窗又好咧，佢嘅詞嘅格局係好細。通常都係流連嗰啲清流啊，嗰啲樂師啊作首曲出嚟，即刻就叫嗰個書生咧就填啲詞，嗰啲妓女就攞嚟唱㗎啦，即係咁樣嘅格局。而呢個李煜咧，真係感覺到將國破家亡，自己慘到都只有冇聽日可能俾人鋸毀咗嘢講咁深嘅感情咧，就填落歌詞嗰度，就同李白啊、溫庭筠嗰啲嘻嘻哈哈同啲妓女喺度 happy， 完全都唔同咗，提升咗個水平嘅意思啊！係唔該。葉嘉瑩先生咧，佢好強調，佢原來佢好細個嘅時候，少女嘅時候咧，係攞到本《人間詞話》。佢話佢研究詞咧，就係從《人間詞話》開始。讀咗呢本書之後咧，對詞嘅感受好深。咁當然裏邊有好多好抽象嘅嘢嘅，佢個意境啊、情景啊咁，係用個景字去寫，咁你可以想像一下，佢個景唔係我哋嘅而家邊境嗰個景咁嘅意思嘅，其實係講一種嘅程度上嘅深淺嘅。OK， 隔離嗰段仔啦，胭脂淚，留人醉幾時重？自是人生長恨水長東。佢呢度咧，個注釋就話胭脂咧佢係化用咗杜甫嘅字句啦，咁樣等等咁。我諗佢有個特定嘅意思嘅，即係以前喺皇宮入邊嘅時候，樣樣嘢都係靚嘅、精細嘅、高貴嘅。而家已經變晒啦，冇啦。嗰啲嘢只能夠留人醉，幾時重？幾時先至會有咧？咁當然係冇噶啦嚇。所以你聽到粵劇裏邊講到帝女花咁樣，講到嗰啲即係明知道玩完噶啦，冇辦法啦。即係喺嗰個階段入邊 ，OK。咁佢話呢首詞咧係主要係講佢喺入宋以後嘅所作嘅，所以後邊嗰個鑑賞裏邊咧有幾個字，有幾個地方咧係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嘅。佢話係由落花着筆啦，對美好嘅事物理想嘅轉瞬即逝，無法挽回嘅遺憾嚇，呢個遺憾。然後咧就係講到下邊由風雨嘅橫加摧殘，對花對樹層層一路推入去嘅時候，嗰種嘅悲凄之情咁，
所以讀到呢一句嘅時候咧，我哋個感慨咧係會更加深。即係其實冇乜嘢都係㗎啦，現代歌又好，古代歌又好，乜都好，聽乜嘢都好，你有共鳴，自然就有感受啦。好多時咧，我哋個人做到好攰嘅時候，不如聽翻首抒情嘅音樂咁，咁你自然就又輕快好多嘅。OK， 好啦，隔離嗰首《相見歡》就比前面嗰首咧係仲猛奇一啲嘅。佢無言獨上西樓，如魚鈎，寂寞唔同心願鎖清秋。剪不斷離還亂是離愁，別是一般滋味在心頭。佢話呢首詞咧係寫離愁嘅，即係分離咗。咁當然呢個分離睇到佢已經冇咗自己嗰個家國㗎啦，已經睇到個相見歡嘅點解？呢個係嗰個詞牌嚟嘅，詞牌嚟嘅。嗱，或者呢度既然提出嚟，我講講詞牌本身咧，因為有成過千嘅，所以佢有好多名喺度嘅，好多詞牌嘅。咁而個調咧裏邊咧就係個音樂嘅本質嚟嘅，例如 C 調啊、D 調啊、咩調啊咁。咁佢哋唱，我哋而家就梗係唔理解到嘅係乜嘢啦。但係當時嚟講咧，佢哋唱嘅時候咧，嗰啲令公咧一攞起個樂器咧，喐兩手咧，你又已經入到去嗰啲音樂裏邊。佢哋一知道呢個係C 調咁，佢哋即刻就會拉嘅，一拉就會譜合嘅。我見到嗰啲粵劇嗰啲樂隊咧，嗰啲人咧前面有個譜，但係好多時咧。佢一拉嘅時候咧，佢哋一拉起上嚟就已經知道嗰段音樂嗰個節子應該係咁樣走落去嘅，即係等於我諗用翻吉他嚟講，即係等於你有嗰啲 key 咁樣，係啦，直情係嗰個歌個名啊，又或者我補充下啦，你補充一下呢度我劇入邊嗰啲小曲啦，咁譬如你話平湖秋月，咁你就係一首歌嘅名，咁你可以淨係演繹都可以填詞，可以填詞。咁如果係填咗落去喜劇嘅，譬如唐伯虎戲秋香，係咪我戲秋香？唔知遊龍戲鳳，遊龍戲鳳咁要翻去唱啦。甜甜甜乜你叫做鳳啊姐咩？確係啊甜，唔係詼諧喎。但後來又有人又改咗啦，咁又係都叫平湖秋月，咁啊方伊琪唱啦，陳浩德填詞啦，談情須知説愛係要真心啊，你咪濫用情，同埋嗰個音樂有唔同嘅情調嘅歌詞就咁解啫嘛。咁相見歡咧，若果可能佢玩得慢啲啊，咁啊可以即係表達一種哀愁情緒都得嘅。係，不過我諗佢呢度咧，可能有當時咧，我相信填詞嘅人咧係好專業嘅，咁另外咧攞到上去嗰啲演奏嘅地方裏邊咧，嗰班令工咧又係好專業嘅，所以佢一講出嚟，嗰啲人就已經滴滴答答就已經奏出咗個音樂㗎啦，就要好熟嘅，即係成沓咁樣齊晒佢哋嗰啲人。不過唔知點解流落到而家啲嘢唔見晒，因為個記曲嘅方法而家失傳咗，好可惜。我如果比較嗰啲，如果同名嗰啲咧，我又發覺佢咧，佢唔知係唔係咧？你如果對一對咧，佢同名嗰啲咧，佢嗰個字體咧同埋個韻都係差唔多嘅。可能咧，我估佢可能係咧係表示係咧，譬如大家用翻滿溪沙咁樣啦。佢嗰個曲可能係一樣嘅，只不過你擠落去嘅詞係啊，字數一樣，個字數一樣，字數係一樣㗎。咁唱起上嚟，唔會多唔少。佢一噏出嚟㗎，咁可能就應該係唱呢個啦。問題係入得嚟唱呢個字點解咯？嗱，好似《相見歡》咁咧，其實咧，如果你查過佢個詞牌咧，又叫做烏夜啼，又有另一個名。咁你要嗰啲填詞嘅人同埋啲令工咧，大家都熟嘅，
咁我諗佢可能當時又叫烏野提，後嚟烏野提唔好嘅，不如相見歡啦，咁咪用下咁樣就，於是咧就套咗落嚟。即係嗰個變化咧就要真係我有帶咗阿黃歷嗰本《漢語詩律學》，不過你冇睇啊，成千頁咧睇到眼都花晒，睇到頭腦都亂埋啊！我就唔睇啦。但係佢當時寫就寫得好慘嘅，點解咧？因為啱啱日本仔打仗，清華、北大同埋南開入咗去四川嘅時候咧，係成立呢個西南聯大嘅時候咧，佢個漢語詩律咧大概係嗰個時期完成嘅。所以你想象一下，即係中國嘅學者其實真係有好多寶喺度。咁黃歷後來踎翻入去中山大學，直至到拜拜為止咯。即係有好多嘢咧係我睇到，我有另外幾本嘅詩詞嗰啲書咧，係佢啲後人啊、學生啊，就將佢嗰啲有啲稿咧輯咗出嚟。就當然啦，佢裏邊咧就有鳴謝啦，鳴謝阿黃歷教授提供乜乜啦，或者用佢啲乜乜乜啦咁，但係黃歷已經不在啦。咁呢班學生咧就於是咧就編咗佢啲名上去，咁就變咗你睇落去咧就以為佢哋寫嘅，其實唔係嘅，係黃歷好辛苦去寫。佢做咗好多功夫，我唔知，我諗佢當時嚟講咧，喺清華嘅時候咧，應該有好多料喺度嘅，北大啊嗰啲，北大我知道咧佢有個舊嘅圖書館嘅，咁文革嘅時期咧就抄燒咁。好多嘢就冇晒。OK， 好啦，而家落翻去呢個頭先相見歡啦，我哋過埋子夜歌先。就人生仇恨何能免，燒雲獨我情何限。故國夢重歸，教來相淚垂。一個亡國嘅皇帝嗰種嘅悲哀嘅控訴可以咁講，故國夢重歸，教來相淚垂，即係喊到醒啦，喊到醒。唔知你哋有冇咁嘅感覺啊？如果你當你係受壓力好大嘅時候咧，你發覺醒咗之後咧，原來個眼角兩邊都有啲鹽喺度嘅，咁嗰個時候咧就係就係教來相淚垂啦。高樓垂羽上，長記秋情望，往事已成空，還如一夢中。咁呢度咧係由夢醒之後嘅悲嘆，而感到人生嘅嗰種嘅唏噓，就喺自我嗰種嘅情結之中咧，係抒發出嚟嘅。咁即係睇到佢，即係當時嗰種嘅，我唔知佢嗰種存在係一種嘅實際咩情況啦。我諗北宋都唔會對佢特別好噶啦，呢啲亡國軍咧入到嚟啊，梗係有飯你食，有個空間俾你生存就算噶啦，都唔會話特別當你係咩皇家後人啊啲咁嘅事啦。OK， 猜想啦，呢啲係隔離兩首《望江南》，或者我抄咗嗰段俾大家先啦。佢下邊仲上邊嗰首《望江南》咧，就係喺花月正春風之後咧，就有另外兩段嘅，另外一段嘅。
章魚係嘛？章新詞章和書哦，章和咁另外一首《望江南》咧，佢嘅下半闕咧就係一樣嘅，字一樣，句子唔同嘅啫。呢度咧係補充翻兩邊嘅《望江南》。咁點解我特登要抄翻呢兩段咧？咁根據我頭先提出詹安泰老師嘅講法咧，就係佢哋係有嘅，呢兩段係。呢個係上闕還是下闕？係啊，兩個都係下闕嚟嘅。佢唔知點解刪咗佢嘅下闕啊？佢話咧呢個咧詹安泰就話咧，佢係根據《全唐詩》歷代詩語，係佢哋應該係即係上闕下闕係一首，然後呢度又係上闕下闕係一首嚟嘅，咁即係合共係有四首嘅曲嘅。咁呢度就冇解釋佢點解會呢本現代嘅編集咧，就冇講到佢點解會刪咗佢。咁我哋不妨要俾大家知道下咯，呢個。
呢個編者咧就叫李永田先生，就係商務印嘅，啱啱買到嘅啫呢個。啱啱上個月翻到香港嘅時候，見到佢，唔錯喎咁。你睇下，佢選咗好多㗎，有好多嘅詞嘅，係有分開唐五代、北宋、南宋咁樣。我見佢選得唔錯嘅，但係就呢度點解佢刪咗佢咧？佢就唔解釋咯，冇解釋到咁樣。咁我哋讀書讀全套啦，嘥大家幾分鐘要抄佢啦。或者抄之餘，不如我又放少少音樂聽下先啦，不如醒大家啦。呢個咧就係國內嘅一位歌唱嘅張國語嘅，咁係咯。佢一個節目叫《夢之男》啊，裏邊咧一位歌唱家叫做孟庭葦。虞美人，春花秋月何时了？五代，李煜。春花秋月何时了？往事知多少？小楼昨夜又东风，故国不堪回首月明中。雕栏玉砌应犹在，只是朱颜改。问君能有几多愁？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有请我们下一位经典传唱者。闭着眼边放。以现代旋律吟唱古典诗词，曾经成就了一个个华语音乐的经典。今天我要为大家吟唱中国文化的诗词之美。認識呢個人喺國內嘅，呢個我諗係應該 CCTV 輯錄嘅。在這裡跟大家解釋一句，昨天孟庭葦女士在彩排的過程中不小心把腳扭傷了，今天整個右腳的腳背是腫的，所以我們也在跟孟庭葦女士說，要不然我們換一天再錄像，但是孟庭葦女士說就在今天錄，因為所有的觀眾都來了，所以非常感謝。在這裡再次把掌聲送給我們的傳唱者，謝謝你。我是經典傳唱人孟庭葦，我把經典唱給你聽。
歌詞有啲改咗，不過都聽埋佢唱，佢唱得幾好聽嘅。風中有朵雨做的雨，一朵雨做的雨，雲在風鈴上頭搖醒，不知又將吹向哪兒去。搖籃日記又在，只是朱顏改。萬君能有幾多愁，恰似一江春水向東流。搖籃日記又在，只是朱顏改。萬君能有幾多愁，恰似一江春水向東流。萬君能有幾多愁，恰似一江春水向東流，恰似一江春水向東流。其實你如果要聽呢個咧，你不如聽下林感兒嘅，個 speaker 咧，因為太細，所以個聲不如我放埋另一首啊！另一首咧就係、我睇睇下係邊個嘅，既然放開，鄧麗君嘅。鄧麗君大家熟佢把聲啦，有時都聽過啦。鄧麗君首歌可能你哋有啲人聽過㗎啦嚇。咁佢咧前邊係一段胭脂淚，後邊就係相見歡嘅，所以此次咧鄧麗君睇下把聲會唔會大聲啲咧？我用呢個幫幫手啊！得啦。頂住佢先好啦，因為 OK 得，唔會有 echo 㗎，高啲啊！我唔得添。佢大家個 frequency 接唔到。